Hello，大家好，又歡迎翻嚟我呢個大頭頻道啦。今日我要開箱嘅呢就係呢樣嘢啦，就叫做 Base Us 啊。呢個牌子係有成都有見過啦，就周不時都行商場嗰時候都睇到呢個牌子嘅，但係佢將佢係有啲咩產品嗰啲我都唔係好清楚。就呢個係我上網買嘅，就第一次買呢個 Base Us 啊，係咪咁讀啊？Base Us 嘅產品啦，第一次買啦，就我買咗呢個叫做 Solar Car Wireless，甚至大家唔知睇到冇 Wireless MP3 Player，就 for 將就係 for 嗰啲你揸車嗰時候，然後因為我嘅新電話咧就冇咗嗰個將個 audio jack，咪而家新嘅電話全部個 audio jack 都已經冇咗，就係用 Bluetooth 嘅，所以我嘅車咧仲係嗰種用嗰啲audio jack，我就冇裝嗰隻用 Bluetooth 嘅嗰個機啦，嗰種機啦，所以就冇辦法啦，我買呢一種咧，佢係點講咧？專貨嗰啲新電話，但係舊車用嘅啦，就係用嗰啲radio wave 啊，將你好似你聽嗰啲收音機啊，就用嗰啲 radio wave 嚟收音，就呢個就係將你嘅電話轉咗去嗰個將接入去，就將你嘅電話嘅 data 轉咗去 radio wave，然後用你嘅電話好似收嗰啲電台咁樣嚟聽佢嘅歌咯，嗬。今日未必大家會有可能會注意到，或者係察覺到我嘅呢個點講啊，聲音有可能有少少唔同，或者係畫面少少，因為今日我用電話嚟拍攝今次嘅影片啦，今次嘅開箱啦，係因為我想試下。因為我唔知道因為電話會方便啲，佢細隻，然後佢 focus 係肯定好過我之前嗰架舊，差唔多有10年啦嗰個 camera，所以就會好啲啦，focus 就快啲啦。因為而家我好似每一次我影嘅時候，佢都好似係 focus 走咗，好麻煩，好慢，所以我就今次用電話嚟拍住先啦。因為新電話就睇佢 camera 就幾唔錯嘅，所以都好快係 focus 喺前邊後邊。佢 focus 都好快，所以我覺得應該係冇咩問題。我係驚佢嘅收音唔好啫，因為我收音咧就之前我係用呢個Rode 嘅麥嚟用，但係 Rode 咧就而家我用唔到，係因為我冇嗰隻第一我嘅點講啊，我嘅電話冇audio jack啦。第二咧就係我需要一個 converter 啦，就因為呢種頭係直接唔可以將入電話嘅嗰個收音唔到嘅，所以用一個 converter 先至可以先收音到，所以我就愛買嗰樣嘢我先可以做到啦，所以就未必下次啦，所以我試下睇今次佢嘅嗰個 quality 點樣，如果好嘅話，我未必我以後將來我都係一直會用電話嚟拍攝啦，因為方便快細隻嗰啲喎，嗰個咩啊，用個 camera 啊麻煩，真係好麻煩嗰個，又愛 SIM 卡啦，又轉嚟轉去，呢個我直頭點講壞咧，就可以直頭入我電腦就可以 edit 啦。好啦，開咗小光啦，就開箱俾大家睇先啦。好，佢嘅銷就喺左右兩邊頭前邊呢度，就好，攞個開箱刀嚟開箱先啦。呀，有少少唔慣，因為之前嗰個我就比較高啲，呢個我就放比較近呢種電話就比較低啲，變開我就愛將仆低唔係仆低踎低少少嚟開。好，有冇入鏡？陣先驚佢陣間冇入鏡。好，開上邊啊！你好似仲冇開到咩？開晒咗係咪？開晒咗。好，係啦，就咁樣啦。傻啦，壞啦！我唔記得我買咗幾多錢咗，好似係幾多錢啊？好似係50-60蚊左右嘅啫，都唔係好貴，50-60蚊左右啫。之前我都有想買嘅，因為之前有一隻就比較麻煩啲，成百幾蚊，然後佢一直可以用你嘅嗰個你車入邊嗰12W嗰個 socket 嚟插電啊。呢個咧就可以鎖啦，知點樣鎖啦咧？我睇咗上網睇咗，佢就可以用呢度嗱，呢個係佢嘅鎖啦片，睇到冇大家嗱？呢個就係佢嘅鎖啦 panel 嚟㗎啦，睇到清楚冇？呢排光線都唔係好靚。你睇到黑色呢一塊嘢咧，其實係鎖啦 panel 嚟嘅。就佢其實呢度咧，你就黐上你嘅車入邊，睇到就清楚啲。黐喺你嘅車鏡嗰度，然後佢一直會幫你插電，插你呢隻嘢其實可以攞出嚟嘅magnet嚟嘅，呢個 magnet嚟嘅。因為我上網睇咗嘛，所以我睇下就好似好唔錯咁樣。你呢塊嘢，你黐喺個車鏡嗰度，然後你就放喺度，冇用嗰時候放喺度，有用嗰時候就攞落嚟，然後你就可以用 Bluetooth 入呢個嘢，
將 Bluetooth 嚟用你嘅電話 connect 入呢個 device， 然後你就喺嗰度調校嗰個radio wave 啦，將嗰個電台啦，然後你就可以用你嘅車嗰個收音機嗰個嘢嚟收嗰個電台嘅聲音啦。So 佢就有USB 啦，呢個就 USB input 有麥啦，呢個應該都可以收麥啦。music 啦，應該呢啲可以直頭你插你嘅 USB 或者係你插你嘅嗰個將嗰啲 SIM 卡呢度for 你嘅 SIM 卡嗰啲，你唔係 SIM 卡嗰啲 SD 卡 memory 卡，你就可以直接去用呢度嘅嚟咩咯，嚟將播歌咯，唔需要接你嘅電話咯。但係應該我都唔會放喺呢度噶啦，我會直接放入我電話入邊。可以倒轉喎，可以喎，兩邊都得嘅喎，咁樣我覺得會好啲。呢個仲有一個。呢個都如果你用我都得個，我都 jack 都得個，不過應該用 Bluetooth 多咯。好啦，就今日係一個係好快嘅開箱，因為真係冇得示範，因為我喺車嗰度先有示範，所以就喺呢個片段嘅尾段嗰度，我就會加啲我示範咗，將喺車入邊我試咗可以嘅嗰啲畫面嚟聽下個 quality 係點樣啦。好啦。今次開箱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頻道嘅話，就記得訂閱，然後俾個 like 我。好，唔該晒，下次見。